Hello，大家好，DJ 日記。近日嚟咧，我影片拍翻多啲，咁喺留言區嗰度發覺咧，好多馬來西亞嘅朋友都好關心我哋喎，問我哋：喂，你幾時翻嚟馬來西亞住啊？因為佢哋喺新聞嗰度咧，媒體上邊咧睇到，哇，英國好唔掂喎，呢輪經濟又唔好，又話加稅，呢樣加嗰樣加。跟住咧又話要改制度喎，BNO Visa 又要增加難度，到而家都未傾掂數。喂，DJ 哥，不如你考慮下翻嚟馬來西亞啦。你又喺呢度住過，咁我哋呢邊都幾好啊。咁我真係好多謝我啲觀眾朋友啦，同埋我啲馬來西亞嗰邊嘅朋友。咁不如咧，我又喺呢度想加深下了解下，究竟馬來西亞近期嘅情況係點啊？你哋話俾我聽啦，喺呢段影片嘅留言區裏邊，而家馬來西亞嘅情況係點？過去呢兩三年咧，我都翻過馬來西亞兩次嘅，都睇下嗰個情況，都有了解下。發覺其中一樣嘢咧，最多馬來西亞朋友提及咧，就係嗰啲嘢貴咗好多啊，生活上面嗰個成本咧高咗好多。飲飲食食又好啊，好多嘢都貴咗。咁我自己嘅體驗都係嘅喎。嗱，我離開馬來西亞嗰陣時，我走去茶檔飲杯茶，兩溝幾都飲到啦，好多地方。咁咧最近嗰次翻去馬來西亞咧，飲杯茶咧係要成去到四溝幾喎，有啲平啲嘅三溝幾喎，起碼都。咁呢啲係茶檔價錢啊，唔係話嗰啲商場裏邊嗰啲餐廳嘅價錢啊。商場裏邊嗰啲餐廳價錢咧，去到十溝十幾溝都有嘅喎，飲杯茶咁平民嘅價錢嘅嘢都升咗好多喎。咁係咪真係咁樣咧？你哋嘅感受又係點樣咧？喺下邊留言區嗰度同我分享下，俾多啲資料，我睇下，或者俾多啲資料其他嘅朋友睇下。咁除咗平民區，即係比較平價嘅飲食係貴咗好多，咁貴價嘅飲食都係貴咗好多㗎。你出去一啲商場嘅餐廳，即係唔係話好高級嗰啲啦，即係喺商場裏邊啊有冷氣嘅餐廳食餐飯咧，而家要幾多錢啊？喂，有冇人話俾我聽下啦？假設我食個簡簡單單食個炒粿條、炒粿條啊，你哋叫加一杯茶。加一杯參，我最中意飲參噶啦，參絲確桑冰咁樣，咁樣兩樣嘢要幾多錢啊？食個晏晝或者我食餐晚飯，約幾個朋友出去食個中餐啦，叫幾個餸咁樣，有個湯咁樣叫啲白飯，咁每個人大約平均消費幾多錢咧？即係正正式式坐有冷氣嘅餐廳食或者去啲大排檔，咁你又話俾我聽喎，好唔好啊？等我多啲知道嗰個資訊啊嘛。另外住屋嗰度咧，我聽啲朋友講我啲香港朋友咧，喺我以前住嗰度啦 Disapa City 啊，佢哋話咧個樓價都升咗好多喎。咁究竟升咗幾多咧？我又唔知道喎。租屋喺一啲貴價嘅地區，或者一啲普通嘅民生地區啦。咁講真，我唔係話咩眼角高，唔係話咩成。咁我哋外國人過到嚟馬來西亞住，咁都希望俾自己舒服啲感覺安全啲嘅地方。因為始終我哋人生路不熟咧，都希望揾一啲地區係安全啲個感受嘅。咁可能係貴價少少嘅地方啦。咁你又幫我睇下啦，究竟呢啲地方而家嗰個譬如假設我之前喺 Disapa City 租間屋8000 ringgit，咁1800尺㗎，有3間房。3間房加埋仲有3個廁所啊，跟住仲有2個車位，1800尺喎。咁而家喺嗰個地方租一間咁嘅屋要幾多錢咧？咁嗰陣時我間屋租8000 ringgit，買咧，如果買咧就200幾萬個 ringgit 嘅。我印象中如果冇記錯200幾萬 ringgit， 200頭咁樣嘅。咁而家去到幾多錢咧？你又話俾我知好唔好啊？咁交通方面啦，馬來西亞入油好正啦，政府有補貼啦。而家仲有冇補貼咧？我走嗰陣時咧2個幾2 ringgit 6幾咁上下啦入油。咁入平油啦95係咪啊？97貴啲噶嘛，好似不過咧唔係爭好多跟住95有補貼噶嘛，我印象中。咁而家究竟係爭幾多咧？咦，同埋而家好興電車喎，我見到馬來西亞朋友好多人都開始玩電車喎。咁叉電方唔方便咧？咁如果電車入電咧，會唔會嗰個價錢會平好多咧？
嗱，我喺呢度入電咧就好抵嘅，因為電力公司咧好多 plan 啊。如果你喺屋企入電，通常嗰啲凌晨時間咧先至去入電咧，叉電咧，咁啊好平好平㗎，係入油嘅1/10價錢啊，真係好誇張㗎。因為我哋呢度入油都貴㗎，我哋呢度入油咧都如果計 Ringgit 嚟講咧，差唔多啊，一升油係要十幾個 Ringgit。大約啦，大約啦，總之你冇得計㗎啦。喺全世界大部分嘅地方入油同馬來西亞冇得比㗎，馬來西亞入油好鬼平㗎，真係仲平過買支蒸餾水啊！咁啊，另外治安啦，究竟馬來西亞嘅治安而家點樣啊？會唔會都係同以前一樣？即係我覺得好好啦，好安全啦。搶劫嗰啲又唔係好多，入屋爆竊又唔係好多。即係我住嗰啲地方啊，我住嗰啲區域啊，咁治安最近點啊？會唔會好咗定係差咗啊？嗱，你哋啊見到啦，喺新聞啊媒體上面見到英國話尤其是係倫敦啊嗰啲地方啊、伯明翰啊嗰啲地方啊，人多嘅地方啦，咁嗰啲搶手機好誇張啊，係咪啊？哇！搶埋嗰啲手機咧，寄晒去香港啊，係咪？觀塘嗰度俾人揾到嘛？因為啲手機有追蹤噶嘛，好多人唔見咗個手機，跟住一路追蹤住個手機咧，去咗觀塘喎某個工廠大廈裏邊，跟住可能再運翻去國內嘅拆零件賣咁樣，搶手機好誇張嘅嚇。最近聽到單新聞咧，好好笑嘅，嗰個搶手機嘅人咧，搶咗喺街上面搶咗一個人嘅手機啦，跟住隔咗一陣咧，兜翻轉頭俾翻佢喎。佢話：你呢部唔係 iPhone，我唔愛喎，唔值錢啊！二手市場唔值錢啊！哇，好彩我唔係用 iPhone 啫，即係唔係心掛掛啊嘛！我唔係話 iPhone 唔好，不過咧以前我都用 iPhone 嘅，用到第6代、第7代，我就轉咗 Samsung 啦。咁啊習慣嚟嘅，習慣咗用 Samsung，咁都唔想轉翻轉頭啦。一嚟唔使捱貴電話，二嚟唔使年年換，三嚟咧換嚟換去都係好似冇咩進展咁嘅，都係咁上下㗎嘛。唔好講翻唔翻嚟住啦，咁而家都係言之尚早啦。話翻嚟玩下，旅居下住1-2個月嘅，唔係冇可能嘅。咁你話長住咧，暫時呢刻應該就未去到要考慮長住嘅，來日方長啦，仲有幾廿年人要做。今日唔知聽日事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不如翻去講下旅遊啊！喂，馬來西亞旅遊大家有咩推介啊？有機會咧，我放假咧去東南亞玩都係幾開心嘅事件嚟嘅喎，樣食嘢又多，跟住天氣又唔係話天氣好啦，起碼我哋呢度慣咗凍嘅天氣，咁啊去翻啲熱嘅天氣感受下都幾正喎。馬來西亞旅遊地方，哇！我之前喺嗰度住咧，有啲可惜嘅，因為疫情咧，好多地方都去唔到啦，好多限制啦。咁但係我都去過好多地方喎。話吉隆坡我住喺嗰度啦，咁吉隆坡周邊嘅其實都好多地方去嘅，好似去上山行下，去嗰啲茶園啊，去森林玩下。啲朋友咧好誇張㗎，揸啲四驅車咧車我去森林嗰度嗰啲地方嗰啲鄉村嗰度探險，都唔算旅遊嗰啲，真係探險啊！我都想查翻啲片出嚟睇下先，跟住出名嗰啲地方啦，怡保啊、馬六甲啊、檳城啊、新山啊，其實都好多旅遊景點㗎，哇！天空之鏡啊，呢啲好特別嘅旅遊景點，好多人唔知㗎。去一啲唔同嘅沙灘啊、吉膽島呢啲啊，好似我哋香港人去長洲咁樣嘅，都好多好多地方可以去嘅。你揸架車2-3個鐘頭，咁啊可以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玩，咁消費又 OK 啦，唔算話好貴啦。即係你如果喺外國賺錢，或者喺馬來西亞賺錢，我見到好多華人都好犀利㗎，做生意賺錢都好犀利㗎。講開做生意，有一樣嘢咧不得不提嘅，呢度你觀眾裏邊咧有冇做生意嘅人啊？我咧就真係好疑惑馬來西亞做生意，我好多嘢想講出嚟嘅，好嘅又有，唔好嘅亦都有好多，因為我都馬來西亞嗰陣時拍 YouTube 影片，都接觸好多唔同做生意嘅人。好多嘢都想講，咁但係時間關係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啲影片唔好太長咧，瞓晒覺嘅。咁大家睇到呢度嘅支持下 DJ 日記，繼續去努力噏下嘢，發下噏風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嘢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讚好咁同我哋傾下偈。好，OK，今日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見啦嚇，拜拜。